各位主內嘅弟兄姊妹，你哋好。阿信聖經知多少，唔講你唔知，第13輯同大家見面啦。今次我哋探討嘅題目咧就係身體係唔係憂患嘅原因呢？老子咧曾經講過一句說話喺《道德經》話患在有身，咁即係話咧身體咧係憂患嘅原因啦。咁究竟點解呢？然後咧我哋又會睇睇保祿喺羅馬書8章22至25節對身體嘅痛苦有咩嘅睇法？而家咧我哋一齊嚟探討，我哋一齊加油啦！嗱，我哋要睇下咧，老子話患在有身係咩意思？喺老子13章咧，老子係咁講嘅，所以有大患者為吾有身，及吾無身又有何患？即係話我之所以有咁多憂患，係因為我有身體啊嘛。如果我冇身體，咁我就冇憂患啦。咁聽上嚟咧，好似對身體嘅睇法係好負面嘅。不過睇老子呢本書咧，啲學者就話佢當佢講及身體嘅時候咧，佢係好正面嘅一個態度嚇，係好肯定嘅。佢主張保存啦、修養啦、珍重身體嘅。佢關心嘅其實係整體生命嘅存在狀態。佢亦都認為咧，身體咧包括本性啊，係道顯現嘅所在嚇。如果冇咗身體咧，道係點會顯現呢？所以老子講大患在有身，好似係一種負面，不過係一種慨嘆啫嚇。其實咧，佢對身體嘅睇法咧係非常之正面。不過我哋而家咧係冇乜時間去詳細咁樣去深入去探討嚇。我哋今日咧就要睇下保祿對身體嘅痛苦係點樣睇嘅。其實基督宗教強調咧就係身體咧，自從天主創世，已係喺佢嘅救贖計劃之中嘅嚇。咁所以咧，基督宗教對身體自然係非常有正面嘅睇法啦，同埋覺得非常之重要嘅。咁如果比較嚟講咧，老子同埋即係基督宗教咧，都係好強調身體嘅重要性嘅。嗱，跟住咧，我哋就要睇下保祿對身體痛苦嘅睇法啦。羅馬書第8章22至25節咧係咁樣講，佢話：因為我哋知道，直到如今，一切受造之物都一同嘆息，同受慘痛，不但是萬物，就是連我們這已蒙受聖神初果的，也在自己心中嘆息，等待着兒子期望的實現，即我們肉身的救贖。因為我們得救還是在於希望，所希望的若已看見，就不是希望了。哪有人還希望所見的事物呢？但我們若希望那未看見的，就必須堅忍等待。而家咧，我哋就逐句逐節去睇下保祿對身體嘅痛苦有乜嘢嘅睇法。首先咧，保祿提醒我哋面對痛苦要有乜嘢嘅態度。保祿強調世上嘅受造物咧都係受苦。如果要超越世苦咧，我哋有咩咧？我哋有一個圓滿代救嘅希望。嗱，呢個圓滿代救希望咧，就可以使我幫助我哋超越世苦啦。嗱，咁樣雖然係有呢個希望，但係我哋面對痛苦嘅態度應該咧係第一，知道痛苦係真實嘅，我哋有聖神同在，我哋有渴望，有等待，我哋已經係兒子嘅身份，我哋係有希望嘅，我哋係有堅忍嘅。嗱，咁我哋而家咧就逐句去睇究竟保祿要我哋面對痛苦嘅態度係應該點樣噶啦？首先咧，痛苦係真實嘅。保祿講痛苦嘅時候咧，佢用咗一個慘痛嘅圖像，咁就使人諗起咗創世紀3章16節，就當元祖犯罪之後咧，天主對女人說：我要增加你懷孕嘅苦楚，在痛苦中生子。因為元祖父母犯罪，痛苦咧就成咗人生嘅現實啦。
不過保祿咧就用咗慘痛嘅圖像去話俾我哋聽，痛苦之後咧係有喜悅嘅希望嘅，因為一個媽媽慘痛之後咧佢嘅 BB 咧係會誕生嘅，而我哋咧受苦之後咧，我哋係會有救贖，呢個咧就係我哋喜悅嘅希望啦。喺面對痛苦現實嘅同時咧，我哋要記住，我哋係有聖神同在嘅。保祿話：我們這已蒙受聖神初果的。以色列人咧，佢哋將佢哋嘅五穀嘅收成嘅初果咧奉獻俾天主，係最美好嘅、最新鮮嘅。但係咧，保祿而家咧就話唔係我哋俾天主初果，係天主俾咗我哋救贖嘅初果。救贖嘅初果係乜嘢啊？救贖嘅初果就係聖神咯。咁點解要俾救贖嘅初果聖神俾我哋咧？因為佢想我哋喺痛苦之中知道天主係記得我哋嘅，係冇置我哋於不顧嘅。而初果之後啊，仲有圓滿嘅救贖嚇，跟住又嚟嘅。而聖神咧就係呢個圓滿救贖嘅印證啦。嗱，喺厄弗所書第1章13至14節話：在基督內你們一聽到真理的話，即你們得救的福音，便信從了，且在他內受了恩許聖神的印證。這聖神就是我們得嗣業的保證，為使天主所賜為嗣業的子民，蒙受完全的救贖，為頌揚他的光榮。咁即係話咧，天主俾咗我救贖嘅初果，救贖果就係聖神。聖神咧話擔保話我哋會得到天主嘅產業，我哋會成為天主嘅得救嘅子民嚇。咁即係話咧，呢個我哋有救贖係蒙受救贖，而且將來咧係可以因為佢俾我哋呢啲咁嘅救贖咧而頌揚佢嘅光榮嘅。聖神同我哋同在，佢對我哋身體有乜嘢嘅作為啊？哇！原來聖神咧可以除去我哋致死肉性嘅妄動，13節，跟住咧又話佢可以將我哋嘅身體聖化、聖潔佢，作為聖潔同埋悅樂天主嘅祭品同埋敬禮。呢個係12章第1節羅馬書下。咁所以咧，聖神咧擔保我哋。基督俾我哋嘅救贖，聖金口若望教父嚟噶。佢話：如果聖神初果可使我們作聖潔的祭品和敬禮，那圓滿的產業將會何等美好啊！嚇咁，所以喺人生痛苦之中咧，聖神嘅臨在係我哋最大嘅安慰，亦都係我哋最大嘅盼望。頭先講過啦，面對痛苦嘅時候咧，第一我哋要承認有痛苦呢個現實；第二咧，我哋要記住喺痛苦之中咧，我哋已經有咗呢個聖神嘅初果嚇，去安慰我哋，俾我哋盼望。咁所以咧，馬上我哋要講咧就係講我哋嘅渴望啦，係第8章23節 B 嘅嚇。連我們這已蒙受聖神初果的，也在自己心中嘆息。等待着兒子期望的實現。嗱，點解我哋要嘆息咧？嚇，嘆息係因為唔係淨係即係好痛苦咁嘆息，唔係淨係少少嘅嘆息嚇。因為我哋咧想擺脫罪惡，因為我哋原祖犯罪咧，我哋係有帶有原罪，我哋有一個罪惡嘅傾向啊嚇。咁我哋想一方面想擺脫罪惡，同時咧我哋亦想咧早日得到天主美好嘅許諾喎嚇。咁我哋睇睇咧喺革後5章2節同埋4節咁講，佢話：誠然我們在此嘆息，因為我們切望套上那屬天上的住所。我哋一邊想掙脫罪惡，一邊咧又想渴望天上嘅住所。不過雖然渴望新生，我哋又執着舊人不放喎嚇。咁佢話：我們在這帳棚裏的人苦惱嘆息，是由於我們不願脫去衣服，而就套上另一層，為使這有死的為生命所吸收。
繼續講我哋嘅渴望等待下。人咧受造嘅目的咧係乜嘢咧？係要肖似天主嘅神性同埋成全。利未記19章第2節話：你們應該是聖的，因為我上主你們的天主是聖的。耶穌喺馬太福音第5章48節咁講：所以你哋應當是成全的，如同你們的天父是成全的一樣。嗱，所以咧，我哋一邊咧就受住呢個罪惡嘅所謂嘅牽絆啦嚇，但係咧我哋又想渴望肖似天主嘅神性同埋成全，所以我哋喺成聖同埋成全嘅路上咧掙扎嘆息。不過咧，雖然係咁樣，我哋要睇到咧，痛苦就係讓我哋擺脫世俗，渴望救贖新生嘅工具。所以咧，佢係有佢一個正面嘅價值喺度嚟嘅。嗱，頭先咧，保祿話我哋面對痛苦嘅時候咧，我哋要有呢個正視痛苦現實嘅咁嘅勇氣啦。第二咧，我哋要記住我哋有聖神嘅初果，即係有聖神嘅陪伴啊，嚇，有佢嘅安慰。仲有咧，我哋係有一種渴望嚇，聖神俾我哋渴望同埋盼望同埋等待嚇，等待咧呢個救贖嘅圓滿。咁而家另外一樣嘢咧，第4樣咧就係我哋已經係有義子嘅名分啦。嗱，我哋睇下羅馬書第8章14節話：因為凡受天主聖神引導的，都是天主的子女。嗱，因為基督嘅救贖咧，我哋都成咗天主嘅子女。雖然咧，我哋係要等待基督再次來臨，所以我哋先至有咧基督復活嘅身體。咁樣嘅時候咧，身體就不再係憂患之源啦。嗱，咁因為我哋係天主嘅子女嚇，我哋咧已經係被救贖，但仍然係等待呢個救贖嘅圓滿，等待咧我哋有基督復活嘅身體。咁嘅時候咧，身體就唔再係憂患之源。復活嘅身體係點樣嘅咧？我哋睇基督復活嘅身體，我哋就有少少嘅概念啦。嗱，喺羅馬書第6章第9節，佢話咧，因為我們知道基督既從死者中復活，就不再死，死亡不再統治他了。咁即係話咧，將來當圓滿救贖嘅時候，我哋有復活嘅身體，係唔會為死亡咧所朽壞嘅。嗱，我哋繼續睇下咧，基督復活嘅身體係點樣嘅？咁我哋就知道將來咧圓滿救贖嘅時候，我哋亦都有復活嘅身體啦。復活嘅身體咧係帶有現世嘅特徵嘅。喺若望福音20章20節咁樣話，說了這些話，耶穌就將手同埋肋旁指給他們看，門徒見了主便喜歡起來。咁耶穌嘅釘痕啊，肋旁被嗰個矛刺穿啊，嗰啲傷口咧，佢哋喺度睇到嘅嚇。咁所以咧，復活嘅身體都有帶有現世嘅特徵嘅。咁另外一點咧，就係復活嘅身體咧係唔會受環境限制嘅喎，因為喺若望福音第20章26節咁樣講，白天以後，耶穌嘅門徒又在屋裏，多默也和他們在一起，門戶關着。耶穌來了，站在中間說：願你們平安。咁佢咧可以穿過啲牆壁，穿過啲門咧，係即係唔受環境嘅限制。咁呢個復活嘅身體咧，亦都係可以吃喝嘅。路加福音24章30節，當耶穌與他們坐下吃飯的時候，就拿起餅來，祝福了，擘開，遞給他們。咁另外咧，呢個復活嘅身體咧係有感覺嘅，可以被觸摸嘅。若望福音20章17節，耶穌向他說：呢個係馬大力啦，你便拉着我不放，因為我還沒有升到父那裏去。你到我的弟兄那裏去，告訴他們，我升到我的父和你們的父那裏去，升到我們的天主和你們的天主那裏去。最後復活的身體係相似基督光榮的身體。腓利比人書第3章21節，他必要按他能使一切屈服於自己的大能，改變我們卑賤的身體，相似他光榮的身體。
咁我哋睇到咧，我哋即係圓滿救贖嘅時候，我哋嘅身體咧係終歸成好似耶穌基督一樣，成為佢好似相似佢光榮嘅身體，呢個係幾咁安慰嘅應許咧。嗱，喺羅馬書咧第8章22至25節咧，保羅叫我哋面對痛苦嘅時候咧，第一樣嘢要係承認痛苦呢個現實。第二咧，我哋要知道我哋有呢個聖神嘅初果，即係有聖神陪伴我哋喺痛苦之中。佢亦都俾咗我哋個渴望同埋等待。咁第四樣咧，我哋係天主嘅子女，所以將來咧喺圓滿救贖嘅時候咧，我哋有相似基督光榮嘅身體、復活嘅身體。咁第五樣咧就係我哋係有希望嘅，因為我們的得救還是在於希望啊！即係呢個嘅救贖咧係未嚟啊嘛，所以我哋係等緊，係希望緊。聖經講希望咧，唔係一個無奈嘅等待，而係對確信圓滿嘅等待。咁俾個圖像，個圖像係一個船嘅錨，非常之穩固嘅嚇。咁希伯來人書第6章19至20，我們拿這希望當作靈魂安全而又堅固嘅錨，深深地拋入帳幔的內部，作前驅的耶穌已為我們進入了那帳幔的內部，按照麥基瑟德品位做咗永遠嘅大司祭。嗰個錨咧，其實就係耶穌基督自己嚇，所以佢係非常非常之穩固嘅。咁呢個救贖嘅希望咧，係天主應許、天父應許，基督因為佢嘅犧牲、佢嘅復活嚇、死亡復活，佢為我哋穩固咁樣贏得，仲有咧聖神嘅擔保。所以我哋呢個得救嘅希望咧，其實係買咗，哇，都唔知幾多重保險。再嚟溫習一下咧，就係保祿喺羅馬書第8章22至25，同我哋講面對痛苦有咩態度咧？第一咧就係承認痛苦嘅現實啦。第二咧，我哋有聖神嘅初果，聖神陪伴我哋、支持我哋，係咪堅強我哋？我哋有呢個渴望同埋呢個盼望，係等待呢個救贖嘅圓滿。第四咧，我哋係義子，已經係天主嘅子女。咁樣咧，我哋係可以將來咧係會有復活嘅身體，相似基督復活光榮嘅身體嘅。咁咧，第五咧就係我哋係有希望嘅。嗱，呢個希望咧唔係一個無奈嘅等待，而係因為天父應許咗我哋，因為基督咧佢嘅救贖嚇，佢嘅犧牲，佢嘅復活係好穩固咁為我哋贏得呢個救贖。仲有咧有聖神嘅擔保嚇，咁咧所以咧係非常非常之多重嘅保險啦嚇。咁咧而家第6樣咧就係我哋要有堅忍嚇，呢個就第8章25節。但我們若希望那未看見的，必須堅忍等待。咩叫做堅忍等待咧嚇？堅忍等待就唔係企喺度嘅，係要穩步向前嘅。羅馬書第5章3至4節，佢話：因為我哋知道磨難生忍耐，忍耐生老練，老練生望德。咁呢個望德咧一路前行嘅，係一路前行。咁或者你睇到嗰幅圖咧嚇，就講呢個希臘嘅神話咧，講西齊弗啊，呢個一個Greek god 啦嚇，佢咧就不斷咁推個石頭咧上山嘅。咁雖然個石頭咧係跌翻落嚟，但佢不停咁推嘅。嗱，咁我就覺得咧，呢個好多人都好中意呢個咁嘅比喻嘅，就係話你唔好放棄，不斷向前咧，逐少咧係會前進到嘅嚇。咁我哋而家睇睇咧，教父金口若望嚇，佢點樣講堅忍嚇啊，係非常之鼓舞嘅嚇。佢當時咧受到拜占庭歐多西亞女王嘅威脅啦，咁佢就話：你唔可以放逐我，因為你無論放逐我去邊度咧，世界都係天父嘅居所。第二，你唔可以殺我，點解？因為我係喺基督內生活嚇，你點可以殺我咧？第三咧，你唔可以取去我嘅財富，因為我嘅財富咧係在天上，我嘅心亦都係在天上。咁另外咧，你係唔可以孤立我嘅，
因為我有位天上嘅朋友，你係冇辦法分隔我哋嘅嚇。咁所以咧，喺世上痛苦，身體嘅痛苦咧，心靈嘅痛苦咧係免不了嘅。但係因為有聖神，所以咧我哋可以係堅忍，仲記住天父許諾咗我哋救贖嘅圓滿，基督佢嘅復活，佢為我哋嘅犧牲就係最穩固嘅錨啊，係一個嘅即係好穩固嘅錨，俾我哋深深咁扎根喺嗰度嘅。仲有咧係有聖神嘅擔保嘅嚇，所以咧我哋係應該咧係面對痛苦嘅時候咧，我哋係有足夠嘅力量、足夠嘅信心去忍耐嘅。而家咧，我哋做少少總結嚇。咁保祿喺羅馬書第8章22至25節咧，佢肯定身體係會帶嚟痛苦嘅。點解咧？因為人一方面係想掙脫罪惡，渴望救贖，但係咧又受到肉嘅誘惑嚇。不過喺痛苦嘅掙扎之中咧，我哋已經嘗到聖神嘅安慰同埋陪伴。聖神嘅安慰同埋陪伴咧，俾咗我哋力量、堅忍同埋希望，又擔保咗咧，將來我哋都好似基督一樣有復活身體嚇。喺救贖圓滿嘅時候咧，我哋有肖似基督復活光榮嘅身體嘅。老子咧，佢就覺得身體咧係道顯現嘅場所。咁天主教咧更加肯定，因為聖言成咗血肉。人嘅身體咧就成為咗神聖嘅基督肢體同埋聖神嘅宮殿，但係唔好忘記嚇，保祿咧係話俾我哋聽，痛苦咧其實係身體邁向圓滿救贖嘅工具。為此咧，我哋係感恩讚美天主，佢俾咗我哋呢個身體，佢俾呢個身體咧，亦話俾我哋聽，我哋係已經係聖神同我哋同在，而且咧我哋係有盼望，我哋係有堅忍，係咪？同埋我哋係將來咧有呢個圓滿嘅救贖。咁而家嘅受苦咧，只不過係一個過程，只不過係邁向圓滿救贖嘅工具啫。天主，我哋感謝讚美你。聖經知多少唔講你唔知，第13輯。身體係咪憂患嘅原因呢？我哋喺度咧探討咗老子患在有身有咩意思，亦都探討咗保祿喺羅馬書第8章22到25節對身體痛苦有咩睇法。呢個探討咧而家係告一段落啦。好多謝大家嘅忍耐同埋大家嘅學習，希望大家反省之餘咧，亦都廣傳呢個視頻，同你嘅朋友分享，做一個福傳嘅使者。呢個 video 係阿 Markin Ha 幫我哋製造嘅，好多謝佢。圖片係來自網絡，另外咧都係有參考嘅。各位主內嘅弟兄姊妹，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